大家好，我係阿飛啊。上次咧 Leo 就帶咗大家去青山公路睇咗黃金海灣嗰啲兩房單位啦。咁今日我哋都係一樣嚟到青山公路呢邊，咁就同大家去介紹一啲獨立屋嘅單位。咁今次我哋就睇啲大啲嘅則啦，咁就講緊係2000尺嘅獨立屋單位嚟嘅。咁我哋今日嚟到呢就係海和山呢邊啦。咁我哋先同大家去睇咗個單位個來龍先。好，咁我哋入到嚟先睇咗個廚房先。咁廚房主要嘅爐具咧都全部用翻 Miele 嘅，咁有晒蒸焗爐啊、微波爐啊嗰啲，咁連嗰個紅酒櫃都有埋噶啦。咁入到嚟呢度咧就係個工人套房啦，咁工人自己都有自己嘅空間。咁值得一提就係呢個雪櫃啦，呢個雪櫃佢發展商用翻10CW嘅，咁淨係呢個雪櫃其實都已經值翻20幾萬噶啦。咁跟住之後我哋就去到第一個洗手間，咁呢個洗手間就係客廁嚟嘅。咁出翻嚟就係個客飯廳，咁飯廳位置其實都擺到10人嘅餐台噶啦。咁客飯廳呢度個樓底呢，其實有成4.5米高噶，咁空間感都好足夠。跟住呢度飯廳位置，咁其實空間都十分足夠嘅。咁連接翻個客廳出到去嗰個花園嘅位置呢，其實佢發展商就特意做咗一個半燙檐嘅玻璃門啦，咁其實就可以全部燙開晒嘅。咁做就可以令到嗰個屋嗰個透光度咧更加光猛啦。咁花園呢度咧，佢嗰個面積咧就有522尺，咁同埋其實佢本身做個綠化都做得好好嘅。望翻出去其實都係啲青草樹啊咁樣。咁我哋而家就上2樓。好，我哋嚟到第一間房，咁發展商咧其實就做咗書房嘅間隔啦，咁但係其實本身都擺到雙人床，擺到衣櫃嘅，咁做咗一個落地嘅玻璃窗啦，咁望翻出去都好光猛嘅。咁雖然望到少少馬路，不過呢邊咧其實就冇乜大車出入嘅，咁其實都好清靜。好，跟住嚟到第二間房啦。第二間房呢度就有露台嘅，咁本身係一間套房嚟嘅，一樣擺到雙人床，擺到個大衣櫃。咁其實睇到個樓底都好高嘅。咁呢度就係個套房嗰個浴室啦。咁浴室都有窗係光廁啦，咁連嗰個浴室寶啊嗰啲，其實發展商都已經配備好晒噶啦。咁第三間房，咁呢間房就一樣都係擺到雙人床，有個大露台嘅位置啦。咁都係一個套房嚟嘅。咁呢間套房就做咗浴缸啦。咁我哋出埋去個露台嗰度睇下啦。咁呢邊就望翻自己屋苑個位置嘅。跟住我哋入到嚟呢度就係個主人套房啦。咁其實呢度可以做到一個大衣櫃啦。咁另外兩邊其實佢就前面做咗個露台啦，後面就做咗個平台位置嘅。咁就做翻個對流嘅效果啦。入到嚟呢度呢，就係主人房個浴室啦。咁佢有企缸啦，亦都有浴缸嘅。咁最後就帶大家上埋去天台，睇埋去天台個空間啦。好，嚟到最後，等我考下大家先。大家覺得呢間屋個實用面積有幾多呢？咁其實呢度只有2031尺實用㗎咋。咁今日就同大家睇住咁多先，有興趣記得快啲聯絡我哋啦，拜拜。